今時今日你要等阿 Mary 電話，你使乜咁煩啊？你去邊都得，任何地方都得，你使乜咁專心做咁多嘢？係咪？你今時今日嘅煩在係你冇藉口唔接佢電話。Mary 唔係，我啱啱呢個禮拜 Happy Hour 都揾緊 lift 啊！真係啊 ，no 你唔會，你好緊張呢個 Mary 噶嘛，新識噶嘛，係咪？新相識啊！咁你好緊張咯，你特登揾個好靜嘅地方，佢話2個鐘頭打俾你喎，你真係特登揾個好靜嘅公園一個角落嚟到等佢電話，你要好專心嚟到等阿 Mary 呢個電話，你可唔可以好專心咁等佢嘅電話？唔可以，因為你呢個電話唔係真係一個電話，你呢個電話嘅正式名稱係叫做 DDYNS System。多到用唔晒 system， 你有多到用唔晒嘅功能，你等咗一陣，你一定忍唔住打部機先都得啩？打完一陣，覆下 email 都得啩？嚇，覆完，乜嘢 email 都覆完啦。你部電話有800萬像功能喎，你知㗎？以前畢業相你都唔影啊，結婚相你都唔影㗎。而家自從有800萬像功能，埋單咗，唔係啊，影先啦，影先啦，影出單啦，600幾蚊啊，600幾蚊啊，係咪？過馬路你咪影條斑馬線啦，黑白分明喎佢。哇！而家你喺公園一個角落，哇！你12倍對焦喎，你睇啲螞蟻，哇！螞蟻都影到咁大隻喎。哇！冇個螞蟻腳咁大隻啊，幾 National Geographic 啊，真係！Mary 仲係唔打嚟，點算好？聽下 MP3 咯，係咪先？聽下音樂啊，係咪？過下日神啊嘛，係咪？傻嘅，公園咁鬼靜，聽咩 MP3 啊？私人卡拉 OK 啦噃。唔係佢打嚟啦，太興奮，對唔住啊！就喺呢個時刻，阿 Mary 打嚟咯噃，喺你面前發生咗一件事，冇電，俾你估到我唔使做啦。就喺你面前，你見到一個阿婆同一個後生仔嘅4眼仔喺度嗌殺。喂，自從你擁有呢一部有攝錄功能嘅電話，你知道你人生真正嘅使命係咩㗎？你就係一個戰地記者，你無時無刻唔希望喺你身邊有啲大鑊嘢發生嘅。但係又自從巴士阿叔呢段短片出現咗之後，你就覺得我好難再拍到咁有歷史價值嘅意義嘞喎，係咪？但係就喺你面前，你而家見到個婆同個4眼仔講：試袋吧，阿婆同你隻抄，1打1 ，1 hit 1，hit and one。你究竟同阿 Mary 講電話好啊，定係拍低阿婆好咧 ？Mary 日日有隻抽阿婆，世上難求啊！